好，繼續講五月嘅甲月日得五月為財貴，咁土啊，所以己土啊同丁火如果一齊喺天干就叫食傷生財啦。呢個好格嚟嘅，人身旺嘅時候就用財啦，即係行財運為起嘅。丙日往上，丁日見祿，咁呢兩個都係陽刃格或者見祿格啦，咁所以時柱有偏官為起嘅，咁日時有其他不見之刑嘅格局為貴啊，亦都可以講，如果你見到財星路咧，就可以講係食傷生財格啦。咁如果唔透財星咧，就係一個傷官格嚟嘅。咁你用偏官咧就起行合制運啦，咁用財就起行財運嘅。某幾日就係印手啦，或者係見祿。咁點樣判定呢？睇下有冇印星啦，有印星就官印啦。咁冇印星時候見祿格。今日就係官星，咁丁房高星啊，咁要身要旺啦。所以你新月嘅時候起行嗰啲幫生運，咁有忌七煞傷官混雜啊。新日就係偏官啦，咁丁火同丁火就合偏官啦，就係偏官啦丁火。咁辛庚要身旺啦，又起偏官又合有制啊。咁又如果見到土生身啊，咁就好嘅。咁火藏都有利嘅，即係偏官藏喺地支啊。好啦，咁又忌身弱啦，因為偏官旺啊嘛，咁就身弱又係忌嘅，冇合制啊都係忌嘅，正宮混雜都係忌嘅。好啦，壬日就係水啦，咁所以水見土見火就係財官嘅，咁所以起身旺，三合六合都 OK 嘅。最忌七煞傷官混雜，正官有合都好啊，正宮合都好啊。身旺要起行財官，咁癸水日咧就偏官嘅，丁火偏官啊，身要旺。丁火有合有制，就要有合就唔好制啦，有制就唔好要有合。咁未月咧就係雜氣格啦，咁所以丁火如氣咧就喺小暑之後到第7日嘅。咁過咗第7日之後就月木，之後過到去大暑日咧就係忌土正位啦。咁其他嘅論法咧，佢都寫埋嘅。未日未時嘅時候咧，如果佢係春天出世咧，就木用；如果佢係夏天出世咧，就火用；秋天出世係土用啦。好啊，咁甲月日咧見未咧就自己嘅氣嚟嘅，咁身強啦，都係要見偏官為起嘅。或者見其他不見之刑啦。丙丁日咧就雜氣印，咁所以以官印透露為起嘅。咁忌個正印伏武沖或者見財都唔好嘅。某幾日雜氣官貴，就係以木庫嚟做官啦。本身要旺財透官透啊。如果官唔透咧，就有沖為起嘅。正官咧都要有合為起嘅。咁身旺用財啦，身弱就要行啲幫生運啦。咁七煞混雜見傷官都為忌嘅。庚申日就雜氣財。咁木就係金嘅財啦，所以身強啦，財要透啦，又要旺啦。冇沖就要透啦，冇透就要沖嘅。咁見陽刃比肩都係忌嘅。
新約咧嘅時候就要行呢幫生運啦。咁印貴日就係用餘氣財嘅喎，餘氣財講緊丁火嘅餘氣，所以小暑7日之後就係餘氣財啦。即係小暑到第7日為止都係餘氣財嘅。咁其他咧就冇得用嘅，即係冇傷官冇奪財嘅時候咧，先能發福。即係話你用餘氣財就要冇比肩啊傷官嘅時候咧，先可以發福。如果過咗呢個餘氣財之後咧，係冇物可取嘅，即係主平常。咁你用財啊，梗係喜官透啊、身旺啦、最忌七殺、正官混雜、傷官見官啊。好啦，到另一個視頻就會講其他嘅月份。拜拜。